你唔使講你邊度，嘅婚姻係你唔使講你邊度啊，姐姐。嗯，你咩事啊？我想同你講下，我前半生嘅婚姻係好唔幸福㗎。點解？我第一個老公咧好鬼難倒㗎，欠咗成身債，我哋經常嘈交啊。不過好彩咧，當時我哋冇細路，當時咧我哋結婚咗6年啦，都冇細路。佢到處唱我啊，話我生唔到啊，各種嫌棄我啊。咁你到底生唔生得到啊？咁梗係唔係我嘅問題咯？你聽我講完好冇？佢當時咧咁第一次婚姻啦，實係冇辦法堅持啦，太難受啦，經常同嗰個老公啊爭吵啊。後尾咧我哋都係離咗婚。咁我嫁第二個老公嘅時咧，我哋認識咗1個禮拜就同房啦，我就有咗啊。點解咁快同房嘅？咁嗰陣時互相中意啊嘛，覺得佢比較適合咯，又合眼緣又傾得埋啊嘛。一個禮拜就有 feel 嘅啦咩？可能係我覺得緣分到咗咯。但係一個禮拜就可以搞埋一齊喎。可能嗰陣時係覺得緣分嚟咗，擋都擋唔住咯。咁互相中意，咁咪咩咯？咁點啊？而家婚姻幸福嘛？唔幸福啊，好慘啊！即係嗰陣時咧，我同我第二個老公啊，咁有咗啊嘛，有咗之後咧，佢喺我個仔6歲嗰陣時啊，就背住我出咗軌啊！我當時真係好嬲，好激氣啊！我搵嗰個小三啊，我嗰個老公啊，佢唔單止唔幫我，佢仲幫個小三打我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當時真係好鬼難受啊！我明白，即係你係點樣發現佢啊？點樣發現佢係出軌嘅？其實嗰陣時我睇佢手機咯，覺得佢嗰段時間係經常背住我喺度玩手機，然之後半夜3更啦，仲喺度睇手機。佢之前唔係咁樣噶嘛，偷偷咁玩手機。咁平時咧，我喺屋企逃唔過7年之癢，即係喺手機入邊發現你老公出軌。係啊，當時我真係接受唔到。咁我想問下你咧，係個小三問題定係你個老公問題啊？都有問題啩？唔係都有問題啊！如果你老公啊肯即係點講咧，肯管住條鐵嘅話咧，你老公咧就唔會話行出去揾人哋啦，係咪？小三固然係衰，但係你自己嘅先生自身都有問題。咁你自己有冇檢討過你自己先？你係咪某方面俾唔得到佢需要嘅嘢咧？或者係佢自己唔夠甩人咧？你自己都要諗下喎呢方面。我好傳統噶嘛，我哋當時嗰啲農村婦女，我哋好傳統。你話玩啲花粉，我又唔識玩，係咪？大佬啊，玩啲花款啊，佢教你都識噶。你再唔識嘅話，你問隔籬嗰啲伯母啊，佢哋都識啦。我當時都冇諗咁多嘛。我見到佢同嗰個女人嗰個聊天信息真係好鬼露骨噶，真係我都睇唔落去啊！咁點啊？咁後尾佢而家係繼續出軌定係點樣？你？佢啊，幫食嗰個女人啊！我去搵個女人，佢唔單止唔幫我，仲幫個女人打我，我接受唔到啊嘛！咁當時同佢真係，我覺得呢個人啊，心已經唔喺我呢度啦，冇必要繼續啦，我咪就同佢離咗婚咯。個仔我俾咗佢啊，我第二個老公啊。咁你而家單身係咪？我而家3婚啊。咁你而家？當時咧，我同我第二個老公離咗婚之後咧，我就一直喺出邊打工啊嘛。咁我屋企嘅經濟條件唔係好好啊嘛，廣西你知噶啦，山卡拉啊嘛。咁當時咧，我未結婚嗰時候咧，就好顧外家嘅。我結婚之後咧，只要外家有咩困難，我都會幫。後尾離咗婚，我都會幫噶，因為我想問你一句話，你到底你而家第幾婚？你不如講到結束啦。你到底經歷過幾段婚姻啊？你幾多婚你究竟？而家係第3個婚姻啦，結咗3次婚啦。你離咗未？離咗噶啦。你第3次婚姻離咗未啊？第3次冇離啊，而家係第3次婚姻出現咗問題啊。哦，對唔住，直播間嗰啲人話你準備第4婚喎，發瘟嘅，對唔住嚇，嗰啲人話你就唔關我事啊嚇，你係第3婚而家。係啊。即係第3婚，而家係咁樣嘅。我3婚咧，我老公我先講下我屋企嘅情況啊，因為我細佬係殘疾噶嘛，佢當時經過我村裏面嘅嗰啲親戚朋友介紹娶咗個老婆，佢個老婆咧係2婚嘅，咁帶個女過嚟屋企，同我個細佬一齊生活，咁而家個仔噶啦，咁而家我第3段婚姻出現嘅問題就係咧，上個禮拜我弟婦個女去檢查，話得咗呢個叫咩尖銳濕疣喎，佢咁。你講。我弟婦個女上個禮拜查出嚟得個尖銳濕疣，咁當時咧，幾歲啊？你弟婦個女16歲啊。16歲啊。咁你講啊。咁咧，佢咧就話係我老公孭佢，
我老公平時要俾錢啊，俾錢佢噶嘛，會幫下我弟婦噶嘛，幫下我弟婦屋企，俾錢俾我弟婦個女，俾生活費啊，手機都幫佢買埋噶啦。咁平時關係都好好噶嘛。咁佢個女話上個禮拜得咗個尖銳濕疣，佢話係我老公叫佢俾錢佢叫佢幫我老公舐嗰條嘢喎。我當時我真係我覺得冇辦法接受呢種事，不可能。咁事實上係咪咧？咁當時我就逼我老公，我問佢啊，我話到底有冇咁個事？佢同我發誓，佢話冇。咁我弟婦話要報警，要報警咧，咁可能嗰時我老公就驚啦，佢承認係有話俾錢我個弟婦個女，叫佢幫佢舐嗰條嘢，係的確舐咗，但係冇搞，即係冇放入去啊，冇放入去冇搞到，冇搞到，咁點解有得濕疣嘅？咁我都唔知啦，呢種事嘅呢個細節，我老公又唔同我講，佢又唔會。咁我問你冇放入去，點解會有濕疣嘅？我問你。所以呢種嘢我都好驚，我又唔係驚，我都唔知呢種病係到底係咩回事，我好驚啊嘛，我都唔知。會唔知咧？即係我而家好亂啊！所以想同你傾下，聽你幫我出下主意，我真係好亂啊！而家點出主意啊？我想問你，可唔可以即係出咗呢種事啦？我覺得咁我老公都應承話要帶我第四個女出去醫治咗呢個病，另外再賠6萬蚊。咁點解我而家問你啊？咁佢冇搞，佢點會得咧？咁應該就搞到佢同我否認啊！佢話冇喎。咁冇咪報警咯，去檢查清楚咯，費事冤枉你老公啦。唔得噶嘛！咁報咗警，我個仔點算啊？我仔咁細，冇咗阿爸嘅話，邊個養我同個仔啊？我仲要生活噶嘛？係咪？我而家係咁，佢冇做嘅，你驚乜鬼啫？唔使驚噶，唔使驚噶，去報警啊！啊，今日驚埋，因為我老公。Hello， 小燕姐姐。啊，你好。你好，叫我講啊。即係我好驚，即係我老公又同我話冇，但係我又驚報警咗，將我老公拉走，咁我同我仔點算好啊？喂，我想問下呢位女士，就停一停。你頭先話唔知點解會有啊嘛，係咪啊？唔知點解會有嘛？你有冇問過八大卦去睇醫生嘅時候？點解會有啊？你冇問嘅咩？佢話我老公話喺外面喺將唔係你老公啊！我講緊個八大卦睇醫生嘅時候有呢個病嘅時候啊，嗰個醫生話冇話俾你聽點解會有呢個病嘅咩？我冇問呢個。你有冇得啊？你有冇去睇啊？我去檢查到我冇啊，因為我姐姐早晨。你話乜嘢啊？阿姐姐，我聽唔到你講嘢，呢個匿名嘅姐姐。阿包係邊？阿姐姐，喂，你有冇啊？你有冇檢過啊？我去檢啊，我冇呢個問題。因為咧係我4個月前咧，我去檢查我子宮，我子宮生咗啲嘢啊嘛，生咗啲嘢，咁係醫生話我必須要割咗我子宮，所以我呢4個月我都冇同我老公同房。啱啱我就想問佢啦，如果個小妹妹有啊，佢一定佢都有啦。同埋咧，呢個阿姨本身佢就知道呢個老公有對呢個小朋友進行嗰啲行為嘅，唔係嘅話，如果係冇做嘅話，點解唔報警？同埋你啱啱都講，如果報咗警，唔好意思，報咗369嘅情況底下，你個仔又會冇一個爸爸，你真係我覺得你點講好啊？你真係好鬼乜啊？唔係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係唔好意思啊，爸爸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個弟婦同埋你個細佬，應該唔係你話事㗎，報唔報？應該佢哋2個話事㗎。咁佢哋點樣睇啊？件事？其實我覺得你作為一個姑姐啊，你真係錫你個侄女啊，你自己都可以報啦。我就當你保護你老公啊，咁你個弟婦咧，你個細佬咧，點樣睇啊？喂，叫我細佬安撫下我弟婦，安撫下佢，因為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。你個細佬安撫你弟婦，你細佬都無動於衷啊？知道呢件事？咁大家一家人冇必要搞咁大係咪？咁係為咗2個家庭，咁我哋願意賠錢噶嘛？呢啲唔係錢唔錢嘅問題啊，女人，我就同你講，幾多歲啊？6歲咋？你試下你3個歲啊？16歲係嘛？16歲啊？係啊。咁16歲都未夠18啦，你試下你有個女16歲，我攞個有問題嘅去督你個女啊，傻嘅。為咗個家庭，話你咁嘅男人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搞得一個有第2個啊，你仲以為我懷疑你都有問題嘅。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可以勸喻你細佬安撫你個弟婦啊，咁搞笑嘅。你諗下一個16歲嘅女仔啊，佢日後點生活啊？佢點面對日後嘅日子啊？你覺得呢啲嘢好嘅難食講？唔係啊，最緊要個老豆啊可以安撫個弟婦，即係個老婆。你啊頭先話相信你老公啊，咁你咪走去還佢個清白咯。報咗之後，你咪知道你老公有冇做咯，最好噶啦，你咪還你老公一個清白咯。喺外面磨過，
喺嗰度我哋磨過，佢但係冇入去啊，而且我老公仲係啦，就係要還佢清有咩白。可能？包包，你覺得磨一磨會唔會唔入啊？幾會咧嘅？半，好似上次嗰樣啦，一半咯，一半同埋成條有乜分別啊？嗱，金家有個男嘅啦，阿金家一個女嘅，我真係唔想答你呢個問題露出講，你攞碌嘢出嚟，嗨，你會唔會懟入去啊？唔係，唔好問我啦呢個問題。好容易就唔係，即係你係個跣咗入去啦。男嘅，我意思就係你站喺男人嘅角度上好邊去講啦，變態嘅，會唔會懟入去啊？屌你啊！直播間嗰啲人咁變態嘅，喂其實真係死文啊，金吉磨啱。喂，而家啱啱冇喂，一個男而家8,000幾人啊！你真係問我呢個問題。喂，唔好講我住，我想繼續問佢先。你頭先講緊磨下係咪啊？人哋金吉都未搞過啊！嗰啲閪佬咁抵死嘅，金吉都唔知道人間啊！我真係。哎呀，夠啦，唔好講我啦，唔好講啊！我繼續講嗰個阿姑姐啊。喂，我想問下啦，你頭先講磨下就冇問題嘅啦咩？咁嗰個女仔佢都承認話冇入去咯，我哋而家都願意和解，我願意賠錢噶嘛，點解一定要將呢件事搞到咁大咧？磨咗入去唔係你講嘅，係醫生講嘅。同埋告唔告都唔係你講噶，係你弟婦同埋你個細佬講噶，兼且同我16歲你個侄女講噶。嗰個侄女你幾時上嚟做乜鬼啊？我真係想問下。佢話俾錢佢啊，咁如果佢唔完一個巴掌拍唔響啊嘛。阿達冇問題，呢位姑姐啊，我不如同你講啦。我揾個天橋底嘅阿叔走去搞下你，然後俾錢你得唔得？算啦，我可唔可以約我弟媳上嚟，大家一齊傾？好啊，你快啲叫你弟媳上嚟啦！而家即刻叫上嚟。點傾啊？你有冇睇過弟媳點對待點睇佢個女而家呢件事咯？咁大家坐嚟一齊傾，會將呢件事可以我唔係坐，我企緊噶。搞大。我踎緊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傾乜嘢咧？傾乜嘢咧？係咪咧？知恩，你睇下公平係咁講我而家。我哋願意賠償噶嘛？即係意思就係你個弟媳唔接受你嘅賠償係咪？係佢唔接受啊！你大聲啲啊！佢唔接受賠償，仲要你嗰人講嘅而家呢啲説話。唔係啊，咁你仲叫我拉斯特路啊！咩啊？你再講一次。我弟婦就係唔願意咯，佢唔願意和解咯。然後咧，你可以打個電話過去俾佢啊，阿姐姐，你我俾個問下佢電話俾你，幫我拉佢上線得唔得？姐姐冇話費啊，你自己打。你自己打，你自己叫。好啊。你而家咪打，我發個信息俾佢，而家發信息俾佢，你睇下佢願唔願意啊？佢唔回覆我喎。響個電話啦。以前我老公幫佢㗎，幫咗好多，佢真係無恩負義㗎呢啲人。發呢啲信息你成日你真講無恩負義一句我都唔興嘅，即係你老公幫你弟媳，咁啊可以俾佢個女俾你老公吉喎，你咪有病啊！即係話你細佬幫咗你，你又可以俾你細佬兩個喺度搞咯喎，係咪啊？咁呢種嘢肯定係你情我願㗎嘛，我個老公又冇逼點你情我願啊？16歲咋？啊，都講巴掌拍唔響㗎嘛。我揾個天橋底嘅阿叔啊，唔係啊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啊姐姐，你聽我講下，嗱，我打個比方，咁佢未成年嘅，咁就算佢自願都好，咁佢都係要踎嘅，你個先生會踎嘅。唔得㗎，咁樣唔得㗎嘛。咁我而家都話賠償俾佢咯。你賠償都冇呢㗎。個女人好自私嘅呢個女人。我都同你講，而且咧，你知唔知道咧？呢個濕某友咧，佢會導致宮頸 can 嘅，以後或者係咧，佢整咗之後會再復發嘅。啊，你講。咁我哋願意幫你幫佢醫好呢個病，賠償俾佢咯。佢大錢可以嘛，係咪？冇可能想同你傾下而家。啊，倒數第一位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啊，你講。咁你冇可能你老公幫過我個女都要俾你嘅老公搞嘅先得㗎。冇錯。佢個女都姣斯頓篤嘅啫，兩個人都拍唔響。我想打死佢。呢個大姑娘你都唔係人嚟嘅，你嘅侄女嚟嘅。咁而家我哋都願意賠償咯，我想同佢坐嚟傾下咯。點傾啊？我呢個大姑娘我想問問你點傾啦？下你要冇女啊？個仔。我有兩個仔。得咁你個仔搞咗人哋嘅女唔使孭飛嘅。因為佢個仔有碌病啊嘛。咁而家你冇大大，佢因果醫生信道啊嘛，係咪？唔係嗱，應該咁講，呢名姐姐，我哋反轉一個角度去諗。嗱，呢個姐姐，呢名姐姐二米嗰呢名姐姐，我就問你一樣嘢：如果有個阿叔啊，跟住之後咧，佢有椰菜花嘅，或者有啲乜嘢嘅，咁佢督喺你，跟住咧惹到你有問題嘅，咁啊你點啊？你會點啊？你有咩諗法啊？你要唔要呢個男嘅負責任啊？定還是你自己顧得真吞得佢啊？咁而家捉到我老公又可以點啫？你答翻我先啦，你正面答咗我個問題先啦。我頭先，總之我做唔到咯。我都係想問下你啦。唔係，咁個仔你等佢答埋先啦。係點會答你啊？呢個問題。咁佢咪用俾個女報答我老公咯？咁如果捉咗我老公，大家乜都冇噶啦。我哋家呢個大姑娘你係咪出生嚟㗎？唔好講個速字啊，違規嘅，唔好講個速字啊。
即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喺街上突然有一個男嘅撲咗你搞咗你，你話唔得啦，封啊，講錯嘢，呢個姐姐唔能夠講呢啲嘢嚇，唔能夠頭先講呢啲嘢。你問咗，你頭先問點報咗369會點樣？喂，報咗369點啊？報咗之後拉咗入去，佢以後唔夠膽做咯，就咁簡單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佢今次係咁樣，你放過咗佢，咁下一次呢？你以為啊，你自己老公有椰菜花，咁到時候佢個椰菜花佢又揾個第二個，咁然之後下一個又有椰菜花，咁係咪會影響人哋啊？再者咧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呢位女士，你聽我講，你個老公點解會有椰菜花？而你冇喎，睇邊度惹翻嚟噶？你自己諗諗喎，大佬行為不佢出咗軌喎佢。你呢個老公都有問題嘅，佢都背住你，唔知搞咗幾多個啦。咁男人呢啲嘢啊，我作為女人都係只可以睜隻眼閉隻眼噶嘛。你真係你點解你第一個、你第二個、你第一個個老公出軌，你乜嘢咧？你第一個老公出軌，你可以去唔要呢個老公咧？我問一句啊，嗱姐姐，我壓住怒火上嚟嘅，姐姐我問你一句嚇，你有2個仔啊係嘛？係啊。好，你2個仔16歲嗰陣時，同2個16歲嘅小朋友一齊。搞完一齊，人哋嗰2個小朋友阿媽唔憤道氣，將你2個細路仔一條正扭斷咗，你點辦？你會唔會去追究到底？就咁簡單，你會唔會？咁你話啦，我而家點算好啊？而家我唔係話3分我問你㗎啦。會唔會？你可唔可以正面回答人哋嘅問題？你會唔會去追究人哋？就係咁簡單。你會唔會當冇件事？人哋個女仔阿媽話我賠翻6期嘢俾你咯，咁你會唔會？你會唔會？淨係想我老公冇被拉過去就得㗎啦。我而家你當然從未拉，我話俾你，連你弟婦上嚟，我一定叫你弟婦點樣煮死你老公。你唔好啊，姐姐，你唔好連咗上嚟啊！你連咗上嚟咧，你到時候如果你個弟婦唔匿名嘅，或者開視頻嘅，咁啊大家屎啊，你又屎，佢又屎啊！連你弟婦上嚟，居然你講幾句説話，居然一隻手把底打唔響，居然話你老公幫咗人哋，又要人哋點樣報答你，又話人哋嘅小朋友點樣行點成，你講呢啲嘢根本上你覺得唔係你老公係錯嘅喎嚇！我都問你啦，如果你個2個仔嗰條蔗俾人扭斷咗，你點辦？咁你會唔會當冇件事？邊度可以醫啊？咁佢而家呢個情況係可以醫噶嘛？咁你會唔會姐姐？你會唔會人哋俾6期嘢你就算數？你會唔會唔報369？可以，乜都可以。你而家可以分開4分㗎，你準備火都嚟埋嘅呢個乜嘢真係㗎？佢連個弟婦上嚟，我等個弟婦上嚟。啊，呢個姐姐你喺邊度啊？喂？落咗落去啊！個匿名連緊啊！喂？叫你弟婦上嚟啊！我冇聽晒，我就係想問一句，嗰個16歲嗰個女仔咧，係咪有啲低低地㗎？正常㗎。唔係，應該係貪玩，或者係應該係比較貪圖物質嗰啲女仔嚟嘅，聽咁講。我覺得係應該係有人，即係嗰個老公係引誘佢嘅。問下佢啦，我一開我係有啲低低地嘅。唔係咁會低低地咧？唔係，一三佢話我冇聽到全部。佢話但係我佢成日俾啲錢誘惑佢，其實俾啲錢誘惑呢個小朋友嘅。但係如果佢16歲，如果佢正常嘅智力，佢16歲，佢想去揾錢，佢應該唔至於揾到揾啲咁 cheap 㗎。我覺得應該係有啲恐嚇嚇嘅成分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我講嘢就反而個細路女唔係重點啊，低低地又好，貪錢又好，係咪個老公可以咁樣做咧？如果低低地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單嘢實打實㗎，已經係實打實㗎。我唔知佢咪低低地啊？佢正常都實打實啦。呢個姐姐夠唔夠膽連上嚟？正常嘅話要睇一個女仔係咪自願嘅。喂，問你係咪自願嘅？肯定講自願嘅。喂，佢就肯定講話自願㗎啦。姐姐，我問下你，你侄女係咪一個正常嘅小朋友嚟㗎？佢係正常㗎。佢而家佢就想要我老公嘅錢啊！你呢個哎呀侄女啦，肯定唔係你阿哥個女啦，帶過嚟㗎啦，16歲呢個啦。咁我想問下你，佢即係佢依家係有冇讀書？佢唔讀書㗎啦，佢平時經常問我老公俾錢㗎，主動要問錢，又叫我老公幫我買手機嗰種㗎。你同佢一齊住嘅咩？冇啊，佢同我細佬我弟弟一齊住㗎，但係經常嚟我屋企玩㗎。我都懷疑啊，佢經常喺出面都係咁樣問其他男人要錢㗎。姐姐，你講呢啲説話引起民憤啊！慘俾人鬧。咁但係如果你老公有病嘅話，有嗰啲乜嘢病，冇理由你冇㗎喎。佢個子宮啊，佢4個月前有問題，然之後割咗嘅。休養緊啊！咁如果係咁嘅話，你老公嗰啲病係就近嘅時間得翻嚟㗎啦。就證明佢老公呢段時間喺出邊揾啲企喺出邊嗰啲咯。
所以我都好黑噶嘛，其實你唔黑啊都係姐姐食我係咪？其實佢呢個侄女咧，你嘅侄女啊呢個哎呀侄女其實都係應該佢唔，即使佢唔係低低地噶，個腦應該都係好唔掂水嗰種嚟嘅，使乜我老公話咁搞啫？係我侄女嘢，佢使乜咁搞啫？咁㗎。後生，如果佢想要錢嘅話，好值錢噶。好難講，你話好值錢，而家咧啲女仔心智咧又唔係話特別點樣嘅，俾人哋氹咧又咁樣。我俾個位置佢第二上嚟。我就係話佢冇腦咯。佢唔係有心，點解成日要問我老公俾我就錢啊？係話佢我老公話係嗰個女嘅要佢佢話㗎。哎呀侄女咯。其實你老公本身都有問題，佢都心智未成熟，人哋先至16歲，咁你話俾我知啦，咁你係咪抵乜嘢啊？加個屎字啊，你自己覺得啦，你係咪抵唔抵啊？咁佢唔貪錢，點解要經常問我老公俾錢啊？買手機乜都有㗎嘛。食飯啦嚇。買手機日日買㗎，個月買㗎。阿姐姐，我唔同你講呢樣嘢，你就講翻你老公。如果佢長期有啲咁嘅行為，佢搞完你侄女又搞第二個，咁你以後你嘅生活點樣？係啊，如果佢搞埋你咧，咁你係咪椰菜花？我係咪叫你椰菜花啊？你諗下，你諗下，唔係，啊咁一陣你俾我講埋呢句先。係點講？佢搞下冇得搞啦，搞埋你嘅仔點算啊？咁你冇咁變態。有啲人中意飲菊花茶㗎，唔出奇，我贊成阿豆講啊，會㗎。咁點啊？你個仔又有咁你又點啊？姐姐，我個仔係佢親生仔，點可能啫？親生仔佢都可以飲菊花茶㗎，其實。幾多個親生老豆都係咁搞。當你老公係嗰啲人嘅時候，咁你又點啊？你上咗嚟未啊，姐姐？呢個咪佢咯。佢弟婦啊，弟婦啊，你弟婦上嚟未？大我真係唔知唔想上應該。點解你老公有埋啲咁嘅病，擺明喺出邊噶啦，你都可以忍受嘅，你都可以咁樣包庇佢嘅。你哋用個肺講嘢啊！佢話我哋識話佢喎，佢唔得閒啊，佢唔嚟啦。梗係唔嚟啦。人哋唔係唔得閒，人哋係唔想嚟，人係唔得俾你走閒都唔想對住你。仲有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就算你老公入咗去，你兩個小朋友都唔係冇老豆，佢都仲有兩個老豆，只不過加咗個加乜等乜老豆啫。佢第日都會出翻嚟，只不過你好食懶做，你冇咗個老公，你冇收入，你好食懶做，姐姐。其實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就算佢入咗去，你都可以揾個第二個老公噶嘛。咁我又唔想啊！我覺得平時我老公除咗小圓搞呢啲，冇老公佢其實對我同對我仔都幾好㗎。我點解仲冇要再嫁老老公都唔使個屎嘅得係嘛？你都3分啦。我都明白你話第一個出軌你可以其實接受過咗子宮都㗎。可以㗎，姐姐過咗子宮都可以㗎，你可以揾個第二個契哥㗎。我想問下你有冇能力去做嘢啊？如果有能力去做嘢咧，就唔好揾契哥；冇能力去做嘢咧，就去電燈柱嗰度揾下其他契哥。佢啦好食懶做。因為而家啲契哥多到一籮籮，光棍係一擔擔，契哥就一梳梳。我都經歷過3次婚姻，我唔想再經歷一次啦。唔係唔想，你好食懶做，姐姐。咁你經歷咗3次啦。你係唔想經歷多一個男嘅係咪？你唔相信男啦係咪？咁我都割完子宮啦，邊個有人要我啊？屌你良心都冇埋啦，子宮算係咩啫？你個良心都冇，你怕乜嘢？你個良心都割咗啦。嗰子宮咧，我仲可以擘大個口噶嘛，係咪啊？仲有你下邊嗰5隻手指啊！你明唔明啫？一樣得噶啫，係咪過咗就唔得噶？過咗唔得，話俾我知啊！割咗呢個割咗都可以。呢個潮水浪花話佢要喎，我連咗上嚟問問佢點啦。唉，到時候介紹俾你啦。呢個潮水浪花，你連上嚟啦。阿潮水浪花，唉個名都鹹濕過人嘅，潮水加浪花。你潮水浪花，你到底連唔連啊？潮水加浪花啊？嗱，姐姐咁佢你唔到啊，落去啊！姐姐冇辦法幫你啊。你明唔明啊？愛如潮水啊，打出浪花啊！姐姐呢個姐姐嗰個弟婦如果喺度聽住啊，你記住佢報369啊，話鬼知你之前講乜嘢啊？報咗啦，爸爸報咗啦，佢而家想諒解，冇得諒解。唔知你報唔報啊？報咗未啊？報咗啦。嗱，阿姐姐冇嘢講噶，真係噶。因為叫佢俾個弟婦嘅電話，你回關我啊！你回關我，回翻我發個 number 過嚟睇下聽唔聽嘅。我話1點半上得唔得啊？我都得頭先問佢啦，1點半上都得，你睇下佢得唔得啦？都得，我可以等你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咪話咯。嗰隻吉紅之後先上都未遲啊。吉紅啊，吉紅今晚先有啊，心姐，我而家喺呢度啊，走唔到過去啊。我今晚先有係嘛？啊，今晚或者聽朝朝頭早，我總之我喺呢度我就有噶啦。OK。嗱，姐姐，你1點半鐘你連上嚟啊，如果得嘅。好啊。啊，咁係咁先咯喎。